深圳最新一個小梅沙海洋世界咧，就喺24年嘅10月1號正式試業啦。而我上一集講到咧，我係入住美高梅酒店咧，佢就送埋呢個海洋世界嘅入場券。想睇埋美高梅酒店嘅住宿情況，可以睇翻我上一集。首先我哋講下交通先啦。上到去深圳嘅話，可以搭2號或者8號線，去到小梅沙地鐵站 C 出口出，沿住指示方向咧，你就會行到出去，就見到周圍都係工地嚟嘅。再喺左手邊咧，就會見到一個海邊。見到海邊之後咧，就向左手邊直行，就會見到一座美高梅酒店啦。跟住咧，右手邊咧係一個沙灘。首先見到呢一座咁大嘅咧，就係美高梅酒店啦。見到酒店之後咧，就再直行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噶啦。再行多5分鐘，大約500米，已經到海洋世界噶啦。如果入住酒店送嘅門票咧，就可以喺售票處以回鄉證先換咗票再入場。呢座建築物咧，行到過嚟咧，佢嘅外形設計咧非常之特別，好似去咗法國羅浮宮嘅感覺。一入到場館之後咧，左手邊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珊瑚缸啦。咁佢裏邊養咗好多唔同種類嘅珊瑚啦，同埋唔同種類嘅珊瑚魚。呢邊咧已經見到彩色繽紛啦，亦都見到有啲海星啦。呢度有隻破冰船，咁啊呢度極地館，咁呢度仲有一個大魚缸喎。望下呢個魚缸先。呢個魚缸咧就差唔多係呢個場館嘅中心點啦。咁就好多個館咧都有呢度可以去通得到去嘅。咁呢度咧就養咗幾條鯊魚喺度噶噃。咁我哋先係行極地館啦。呢度咧就見到有好多雪雕。跟住咧就見到一隻北極熊，咁佢活動範圍咧都幾細嘅，得200米左右。咁所以咧佢就喺水裏邊咧游嚟游去，得佢一隻。咁另外咧就再見到一隻海象，呢幾隻海象咧就會重複咁樣嘅路線咧喺度反轉嚟游水，好得意嘅。呢隻海象咧係非常之巨大嘅。咁喺呢一個館咧，淨係見到佢一隻喺度游嚟游去。呢一隻咧就係斑點海豹。再見到有幾隻企鵝，呢度咧呢隻應該係海獅嚟嘅，咁就喺度俯衝，游得好快。呢個位置會見到幾隻海獅。呢度咧就係企鵝館啦。之後咧就去到白鯨館，咁呢個大嘅缸裏邊咧有3條白鯨。由於點半咧就有一個嘅劇場啦，所以我哋咧就會趕住去歡樂劇場嗰度咧去睇表演啦。咁呢個場館咧都係一啲露天有瓦遮頭嘅表演場地啦。咁就主要睇海獅表演嘅。佢嘅動物唔多啦，都係得幾隻海獅輪流出場，但係就非常互動咯，可以拋圈等啲海獅接嘅。2點半咧就開始做呢個梅沙之眼嘅大型表演。咁呢個咧就係室內有冷氣嘅場地，先係有小丑出嚟表演助興先啦。咁一路派氣球啦，所以全場嗰啲小朋友咧就好高興啦。呢個劇場主要以歌舞劇形式嚟表演啦。呢個咧就係水裏邊嘅精靈，而家咧就喺一個海底嘅世界裏邊啦。咁呢個咧係海底嚟嘅，其實我見到有條鯨魚出現啦。加上一啲 LED 同埋水中嘅倒影啦，襯出嚟嘅景咧係好靚嘅，亦都出現咗好多人扮嘅海龜啦、珊瑚魚啊、海草啊，咁出嚟跳舞啦，同觀眾互動，嗰啲小朋友咧就玩得好開心啦。而我係唔可以用咧佢嘅音樂啦，所以咧我另外配咗首音樂落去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片咧係唔可以出。咁你見到前面有人跳舞啦，後邊嗰2條咧係海豚喺度表演緊嘅。
咁呢一場咧就玩燈光啊、LED 同埋一啲 laser 嘅燈光效果嘅一個表演嚟。除咗燈光效果咧，加埋個水幕，造成一個好靚嘅場景。而呢度咧又返到去海底世界啦，出現咗一個好霸道嘅八爪魚。佢咧就吞咗一隻太空船喎，人類嘅朋友咧就揾咗呢個精靈啦，咁就去對付呢隻嘅八爪魚。呢隻就係太空船裏邊嘅太空人啦。跟住咧喺頭頂咧就會出現好多魚啦，跟住咧就出現鯨魚啊，同埋海豚添。呢個戲劇嘅表演咧，呢個場館都起碼坐咗成幾千人喺度。咁上面咧就有一條海豚游過啦。因為今日咧有好多唔同個班別嘅小學生咧嚟到參與，所以現場環境咧就充滿咗一個歡樂嘅氣氛。而啲小朋友咧就好中意捉住扮動物嗰啲工作人員咧喺度同佢哋玩。呢個表演咧都好多元素夾雜埋一齊，又有跳水啦，呢一幕咧就係海豚出嚟表演啦，咁去玩轉圈啦。海豚玩呼啦圈，睇完表演之後咧，就去熱帶雨林區啦，咁就睇到海龜嘅。另外咧就經過一條咧玻璃嘅管道啦，咁就啲魚咧由你嘅四面八方咁游過嚟。咁呢個咧都幾特別嘅一個地方嚟噶。咁佢有好多魚咧喺你周圍游過。呢度咧就係熱帶雨林啦。呢度係睇鱘龍魚嘅。咁啊呢度養咗好多嘅鱘龍啦，好大條喎。跟住見到呢啲條魚咧係非常之大條嘅，10幾20斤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呢度咧就有鴨嘴魚，啲海龜咧唔知咪隔住玻璃咧係見到人嘅，佢會特登游埋嚟。咁佢呢度都養咗好多隻大海龜喺度。呢度咧就睇到又係唔同嘅珊瑚啦，一條油錐係好大條嘅，咁佢呢度有幾條，呢個咧好靚嘅光啊，六角形嘅，咁睇呢隻子彈魚，咁呢度就睇咗一條海馬嘅，跟住咧就嚟到水母館啦，佢裏邊有唔同種類嘅水母啦，用咗唔同顏色嘅 LED 打落去水母嗰個光嗰度之後咧，咁佢哋出現咧有唔同嘅美態啦，而且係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啲水母咧游嘅時候，好似跳舞嗰個美態。呢個場館嘅頂部咧就放滿晒呢一隻嘅水母，睇到水母游水咧，個人都特別平靜啲嘅，因為咧佢嗰個動作咧好優美，尤其是呢啲帶住一條長鬚嘅水母。
之後咧，我哋就經過一條吊橋啦，咁就居高臨下咁睇到呢啲鱘龍魚，近距離望到呢條鯊魚。咁呢條鯊魚咧就係位於中間嘅圓形缸裏邊，有幾條呢啲大鯊魚。而呢度咧係另外一個缸啦，咁佢裏邊咧就有個唔知幾多萬條魚。啱啱咧就有人魚表演啦。咁佢做完人魚表演咧，你而家右手邊咧嗰條大魚咧就係一條機動嘅鯨鯊嚟嘅。咁呢度亦都係有魔鬼魚。咁見到嗰一球嘅黃色魚仔咧，起碼有過萬條啊，好多嘅。一齊欣賞下美人魚表演啦！機械魚啊！呢條機械魚啊，應該係啊，呢條機械魚啊，最貴呢條魚啊，機械鯊魚啊，呢條就係最貴佢啦。頭先影到條機械鯊魚嗰度咧，就係喺一樓嚟嘅。咁我而家落翻去另外一個館啦，去翻地下，咁就由地下望翻上去，咁就見到呢個缸咧係好巨型啦。咁呢一條嘅機械魚仍然都係喺度自己游緊水噶噃。咁啊，睇下你如果去嘅話，你睇下留唔留意到呢條機械魚啦，係全場最貴嘅。咁佢游嘅動作都幾自然嘅喎，你唔講係機械魚，可能你都唔會知道。咁呢個場館咧，其實就啲指示唔清晰啦。我要兜嚟呢一個館咧，已經要揾好耐咧先揾得到。因為佢入場咧就有個圖俾你嘅，但係你揸住個圖咧，你係揾唔到啲門口嘅。咁佢因為佢個館裏邊咧就指示真係好唔清晰，亦都冇任何嘅路標。由呢一邊咧就望翻去美高梅酒店嗰一邊，呢度咧就見到白鯨嘅表演啦，有個潛水人員咧就去餵佢哋啊，所以咧佢就會黐住佢啦。呢三條白鯨咧都幾大條嘅喎，咁呢度咧就睇唔到白鯨嘅表演啦。咁而呢一個海洋世界咧，我亦都已經行完一圈啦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去到尾聲啦。如果中意我段片嘅，記住訂閱、分享同讚好啦，拜拜。